我叫做嚴瑞芳，咁我從事視覺藝術創作嘅，咁我最近嘅創作咧都係同歷史有關啦，即係中意喺啲人嘅訪問啊、古仔啊、物件啊，或者係假嘅歷史啊，去揾一啲大歷史嘅另一種可能嘅，例如重新閱讀佢啦，有冇啲嘢係冇俾人講啦，或者隱藏咗嘅，咁我就會喺呢方面創作咯。咁呢個作品叫《大門沒有上鎖》啦，就係好直接嘅，好想咧表達翻我發現咗呢個地方嗰種感覺嘅。咁呢個咩地方呢？點解會去呢度呢？就係因為我最近執我爸啲嘢啦，佢過咗身啦。咁咧我就發現咗佢一本回港證喎，個回港證就有個地址。咁我純粹就係好奇嚟，即係睇翻佢哋以前住邊咁樣。點知咧就發現荒廢咗。然後所以我就入去睇咯，咁我入到去嘅時候咧，就見到啲物件咧，好似咧某一段嘅時間咧喺個物件度停咗，因為我覺得個空間好代表過渡啊，跟住就覺得咦好似仲好多嘢未睇喎，咁隔幾日又翻去啦，約個 friend 咁樣再翻去影啦，因為發覺咧好多嘢又亂咗啦，即係佢本來都咁亂噶啦，咁發覺咧可能有個衣車性家定係咩嘅，即係靚嘢嚟嘅，跟住又唔見咗喎，咁就覺得咧嗰個空間其實又係不斷有唔同嘅人入去嘅。令我即係好 reflect 到就係呢個咪過渡一個性質咯，即係喺過渡嘅期間，即係冇一個絕對嘅主權，由一點去到一點啦。嘅呢個過渡嘅時間咧，你可以改嘢嘅，即係你唔同嘅人就好似喺裡面想刪改啦，去拎走啲嘢啦，落自己啲 say 落去咁樣啦。所以我就覺得呢個狀態好似一個好係過渡咯。所以我就用相機，希望我都可以為呢個就嚟 collapse 嘅樓咧去做翻一啲註腳、一啲記錄咁樣。